大家好啊！今集咧，我哋好開心請到阿 Chris 嚟，又俾我哋啲好專業嘅意見。今日咧，我哋想講下咧貓狗舐自己嘅問題啊。點解要舐自己咧？同埋我哋其實見到好多貓咧，佢個脷咧好似把梳咁啊，會梳自己嘅毛啦。狗舐自己有咩原因咧？咁啊，希望阿 Chris 俾多啲意見。可以啊，咁我哋講狗先啦。咁其實咧，狗狗佢自己其實都係會好似貓咁樣注自己清潔嘅。係。咁但係有時我哋會發現到點解有啲狗淨係可能舐手腕同一個位咧？咁我哋分別有兩個嘅區別嘅。係。第一，佢可能嗰個關節真係有問題。因為佢哋如果痛嘅話咧，佢哋會舐或者輕微咬嗰個位。咁我哋就會留意得到，即係好似拗痕咁樣。係啦，冇錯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情緒問題。咁狗好少嘅，佢哋都會去淨係舐毛，舐到濕晒。咁自然就會引致到二次感染，就會有皮膚問題。係比較得意啲嘅面對到咧，就係話如果佢哋悶咧，情緒問題咧，佢哋反而會舐牆。就未必會舐自己。舐幅牆。係啦，舐牆。舐啲灰嗰啲咁樣。係啦，就係堆一個位嗰度。我屋企隻貓試過舐牆，係嘛？好得意喎！但係佢舐牆可能有啲牆有啲嘢有味咧，佢貪得意舐。但係狗都會有呢個情況。係啊。但係貓嚟講，醫學上咧，我哋叫做 overgrooming。咁 overgrooming 嚟講咧，佢哋有90% 以上咧都係同一個位，就係佢哋喺個肚腩嗰度。呢一類嘅貓咧，佢哋個肚都係會好似光禿禿咁擰嘅，即係舐得咗啲毛，啲毛孔都開始收縮，佢哋未必生到毛。係因為佢哋不斷舐。佢哋如果關於入邊有啲器官上嘅唔舒服，都會舐嗰個位。但係貓咧情緒問題係啦，咁但係你冇辦法咯。貓有咩情緒啊？咁已經喺屋企啦，咁舒服啦，咁有咁多零食啦。咁其實嚟講，貓佢對好多嘢都好 sensitive。係啊，咁譬如我哋可能隔離幾層，佢哋裝緊修，有啲震動，有啲聲音，我哋聽唔到。但係佢哋個聽覺啊、嗅覺係比我哋好多千倍，咁所以造成一個有壓力。又或者我哋好多時屋企好多變化，都會令到佢咧空間上會有壓力，咁所以佢哋會舐。我見過好多次。我屋企外牆有維修咧，我隻貓就好唔開心，唔食嘢咗2日。係㗎。跟住咧，有時我哋如果好似去旅行咧，一拎啲篋出嚟咧，佢就唔開心㗎啦，因為知道我哋要走幾日啦。所以即係呢啲變動對嚟講都係好敏感嘅。係㗎，有時可能個密度啦。係啊，貓同貓嘅密度啦。所以佢哋唔打交，但係唔代表喜歡大家。咁所以嚟講，佢哋都會舐。如果貓嚟講咧，我哋分兩個區別，究竟係佢哋內科有問題，身體上嘅器官有問題啊，或者有時淨係咬一邊嘅髖關節位，會唔會啲骨骼有問題咧？定係純粹情緒？係啦，咁情緒嚟講咧，就要去慢慢解讀翻，究竟發生咩事？不過我好同意你講法，佢哋貓係好怕改變。任何改變佢哋都唔中意。係啊。可能觀眾睇下屋企有啲咩改變咗，就知道佢個源頭係咩。係啊，冇錯啊。同埋有一樣嘢係好特別，好少人知就係個廁所數量。廁所數量都會導致到佢哋唔高興啦。引致到我哋今日話題就係話點解會舐毛。咁所以我哋有時啲主人嚟到去詢問啊，我哋都會好似慢慢解答佢屋企個狀況。先至可能真係盡量幫到佢。可唔可以俾啲意見？即係邊啲貓狗或者係品種咧，係比較多皮膚問題嘅？我哋講狗先啦。咁其實最常見嘅話咧，譬如啲法國老虎啊、英國老虎啊，大多數都係扁鼻狗為主。譬如白哥之類，貴婦狗都會嘅，比較容易皮膚敏感。咁啊，Chris 點樣去幫貓狗沖涼，同埋幾耐沖一次啦？同埋佢哋出完街點樣去清潔翻佢啲手手腳腳咧？OK，最主要就係睇翻你養緊嘅狗嗰個毛嘅厚度。譬如你話中至長毛嘅狗嚟講咧，響國際數據嚟講咧，其實4至6個禮拜一次。OK，係啦，沖涼嗰個 concept 係令佢乾淨，好似我哋人咁樣日都會沖。咁但係佢哋本身，我哋每一次沖涼，佢哋去咗個油分咧，其實需要時間去再補充翻。但係如果你話1個禮拜沖2次涼嘅時候，反而會令到佢有皮膚。係啦，
咁如果去短毛狗嘅話咧，咁其實可以再耐啲。個數據嚟講咧，其實佢真係可以去到3個月一次。咁但係我哋都要睇翻我哋香港或者東南亞氣候，係咯，咁潮濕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話嗰啲係好厚毛嘅狗狗，佢哋本身個鎖住濕氣好多嘅話，咁我哋都要睇翻個情況去，可能去同佢沖涼同埋合適嘅沖涼水，去控人。係啦，咁貓嚟講，其實對佢哋沖涼呢個動作咧，都係一個好大壓力，我唔中意。係啊，所以你阿媽自己會清潔啦。咁譬如我哋咕力，即係我定期都會用濕毛巾幫佢抹抹。咁樣會 keep 到佢哋嘅油分，同埋令佢哋冇咁驚。係咁，所以其實佢都會好乾淨。係咯，好多貓其實佢自己舐得好好嘅。咁佢就算唔沖涼或者間中濕布抹下都已經 OK 㗎啦。係啊，因為已經可以 keep 到個皮膚好好，同埋亦都唔會嚇驚佢咯。咁如果係天氣潮濕，啲狗個異味比較多啦。咁但係又唔想沖太密喎，咁有咩好方法咧？如果係一般個油脂好多，或者毛好厚，真係要選擇適合嘅沖涼水。其次其實我哋都除咗沖涼之外咧，去點樣去打理翻皮膚嗰個質素，嗰個屏障可能有啲保健嘢，令到佢個皮膚嗰個質素好啲。咁所以佢導致到佢唔會有咁大陣狗味啊，咁咯酵母菌嘅味道。咁去完街點樣清潔翻啲手腳好咧？一般情況之下咧，我哋清水都可以嘅。咁因為你記住，佢哋個皮膚個敏感程度比人好高，即係譬如有啲消毒用嘅產品啦，其實對佢哋會敏感嘅。OK，又或者我哋可以好稀釋嘅比較溫和啲嘅沖涼水，去洗洗腳仔。OK，但係一定要過清水。咁之後同埋一定要吹翻乾佢。因為佢哋好容易又有其他皮膚問題。OK，係啦。咁以上好多情況咧，都好多唔同預防嘅方法嘅。係。其實咧喺食物方面咧都可以俾一啲嘅營養補充佢哋嘅，其中一個咧就係個天然南瓜。我哋都幫啲狗狗咧同貓貓做嗰啲天然南瓜啲 organic 嘅補充劑，咁裏邊有埋啲益生菌喺度啦，咁就幫佢哋皮膚嘅健康咧可以搞得更加好，同埋可以減少嘅炎症。其實好多時佢哋痕啊、舐啊都係因為發炎，咁呢個就令佢哋可以快啲好返。咁仲有一個穴位教大家可以試下嘅。就係個血海穴啊，喺個膝頭哥上邊係啦。呢個血海穴咧，你可以同佢按摩啦，都能夠幫到佢呢個皮膚問題。為咗啲皮膚問題，特別係狗狗啦，我哋都做咗一個黃色邊嘅保護皮膚同埋改善皮膚嘅 Happy Pet 嘅燈，咁可以幫到佢哋啦。咁我相信好多觀眾都想知道咧，其實狗仔嘅皮膚問題咧會產生一啲咩後果？狗仔嗰個皮膚咧就等於我哋身體嘅第一層嘅保護膜嚟。係啊，個屏障好重。咁如果有啲狗狗佢哋個皮膚打理得唔好咧，咁造成好多二次感染。咁我哋分兩大類啦，即係譬如我哋真菌類啦，或者酵母菌。第二類咧就係關於啲寄生蟲，體外寄生蟲，即係譬如啲介線蟲、毛囊蟲啊。咁呢啲都係會影響到嗰個皮膚嘅，導致到我哋叫二次感染嘅皮膚病。咁最主要個源頭都係因為皮膚個抵抗力唔好。回應翻你頭先嗰個好重要嘅提示啊，我哋個 Happy Pet 咧都係為咗增加皮膚嘅抵抗力，同埋增加皮膚個對外來感染嘅對抗能力，去做咗好多特殊芯片嘅設計喺裏邊。咁希望大家知道咁多資訊之後咧，能夠多啲幫到我哋嘅貓貓同狗狗嘅皮膚啦。大家可以啲狗狗可以更加健康啦。咁要再次多謝你俾咁多寶貴嘅提示我哋，多謝晒。